聽唔聽到啊？其實我覺得，如果今次嘅修訂方案咧，大家如果係可以睇一睇嗰個填海前同填海後嗰幅圖咧，即係大家都知道究竟邊條方案係啱。不過今日最想講嘅就係、其實土瓜灣居民已經等咗條地鐵好耐，都已經大話都有10年啦。咁所以我而家要求嘅係盡快落實，盡快興建，盡快完成呢條線。咁另外其實下路嗰條線而家改咗去上路，咁我覺得其實最主要應該做嘅係喺個出口嘅配套度，可以做翻一個即係服務到土瓜灣嘅上路同埋下路居民。咁我覺得其實馬頭圍站如果喺偉人昌嗰度如果可以加個站咧，咁嗰邊其實打通咗嘅。咁其實土瓜灣站嗰邊最理想其實應該係如果可以喺接近碼頭位整一個通道可以去得到，不過似乎應該 technically 有問題。咁但係其實地底唔行得，其實可唔可以行地面？可唔可以有天橋？我覺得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案咯。咁如果兩邊都有2條路落咧，其實成個土瓜灣都已經打通晒。咁其實我哋期望沙中線可以活化土瓜灣，話我哋舊樓可以盡快重建。咁我覺得呢個 point 希望地鐵可以考慮咯。我講咁多，唔該。多謝晒，我唔知道係唐生定黃生，唔好意思。係，冇錯。你抽到我出嚟啊！咁我想講就係話，其他講者其實頭先都提過啊，就係話盡快興建呢個係最重要啊！因為如果興建咗有地鐵同冇地鐵嘅分別，成個土瓜灣都得益嘅啊！咁你話至於走線方面，其實上路、下路、中路3個方案，其實大家都可以搭到地鐵，只不過就係話個個都想，梗係落樓，屋企樓下有地鐵站嚇，咁啊最方便啦，係嘛？咁但係問題，頭先工程師都講過啦，有好多建築上嘅限制，有啲位起落去可能好深，將來我哋行到落去地鐵站要落幾廿層樓下邊先搭到車，行翻上嚟有幾廿層樓上嚟先搭到車，咁大家都唔方便嘅嚇。咁我亦都即係覺得 MTR 方面嘅工程師亦都起咗咁多條線，佢哋有一定嘅專業水準，亦都有一定嘅見識喺度嘅嚇。我哋即係小市民嚟講，我哋即係其實大前提都係要盡快落實呢條沙中線。啊，如果冇嘅話，屋企就冇地鐵；有嘅話，屋企就有地鐵。啊，有地鐵嚟講，成個土瓜灣區，我諗成個區嗰個樓個價錢方面啊，亦都有同冇個分別咯。啊，我哋唔好再爭拗話上中下路喺邊度起咯。啊，起我哋有專業人士去決定咯。呢啲我哋亦都唔知道咁多嚇，關於建築上啊，關於咁專業上嘅問題，我哋都唔可以話去參與到咁多嚇。我講得唔多，唔該晒。多謝晒何生。好開心啊！我有嘢同你哋講。你哋咧主要我想問下工程師啊，你哋嗰個預算堆嗰個水泥啦、嗰爛咗泥頭嗰啲嘢咧，喺嗰個位置諗住係預算有幾多年㗎？你一併問完，我哋一次過回應好嘛嚇？我想知道，如果你係聽聞係真係20年嘅話咧，咁我諗我都死咗啦，吸塵吸飽都吸死咗好快。快都黑㗎啦，係啦，你唔好以為你真係好乾淨，因為咧我喺海逸豪園咧我都住咗好耐。咁最主要嚟講咧，嗰時嘅青州英泥廠咧係未搬嘅，響佢附近嗰啲咧全部唔敢開窗，住足咁多年都唔敢開窗，就係吸晒啲水泥嗰啲咁嘅煙。佢係全部還晒支氣管炎嗰類嘅嘢㗎，所以你係對土瓜灣所有嘅居民咧係唔公道㗎咁樣，你係冇話俾佢哋聽，係對任何人有影響呢一方面嘅嘢咯。所以我哋咧就反對呢一樣嘢，交通方唔方便，我係覺得係其次，但係健康咧，我哋城市嘅人咧係好着重嘅。你考慮到呢一點咧，多謝晒李女士。易生，你想而家回應定係等多幾期先？或者我
多謝主席俾個機會我回應咗先。我會綜合咁樣回應翻咧。主要嚟講咧，大家都希望係早日可以落成呢個沙中線啦。咁同時咧，亦都希望咧可以喺呢個接駁系統方面咧做得好啲。咁正因為咁咧，所以我哋今日先至會同大家見面，係聽大家嘅意見。咁我剛才都將上兩次同埋第三次嘅諮詢會嗰啲意見咧係綜合咗。咁目前嚟講咧，我哋都係做緊一啲功夫，希望可以喺呢方面做好啲。咁至於話嗰個英泥嗰個石屎廠，首先我要澄清一點，我哋呢個唔係英泥廠先。第二喺我哋而家嚟講咧，所有嗰啲石屎廠亦都係要根據呢個環保條例去做嘅。咁所有嗰啲嘢咧，所有工作啊，同埋嗰啲設施咧，亦都你睇到係密封嘅，根本咧就唔存在大家所講嗰個話之前嗰個情況嘅。咁而且咧因為咧，如果你哋大家都要明白呢個就係啲石咧，我哋係要用嘅。咁如果我哋係可以喺香港用得翻，係可以有一個持續發展嗰個意念啦。咁亦都可以頭先再講多次咧，就係話我哋嗰啲塵土嘅管理咧係好嚴謹嘅。而家嚟講，就唔係好似剛才有啲人士講話英泥廠嗰個情況。咁同時咧，嗱，你俾我講埋個時間好冇？嗱，我而家咧，我講就係嗰個石屎廠，我哋會係做完個車站之後咧，只係幾年間，我哋就建議拆咗佢嘅啦。運作幾多年？有冇保證書啊？寫個保證書出嚟啊！幾多年啊？我睇頭先咧都有啲街坊咧問咗一啲問題，咁而家我請政府部門嘅阿楊總工程師咧同大家解答一下。唔係做我哋點算？各位居民、各位街坊，咁頭先我都聽到好多居民即係希望咧就係沙中線咧係盡快興建。咁政府同港鐵咧亦都係應承啦，就係話我哋會盡快完成有關嘅程序。咁盡速咧就興建沙中線。咁當然嚟講咧，就係另外一個居民關注嘅問題咧，就係嗰個站與區嗰個接駁嘅問題咧。咁我哋亦都會承諾咧，我哋係會盡量提供足夠嘅接駁措施，係俾寶港灣區、九龍城區同埋馬頭圍區啲居民咧係可以好方便咁咧係用呢個鐵路。我哋唔信你啦，講大話，講大話。繼續。你冇同我話地鐵嗰時啊！好開心，我嚟咗幾次，今次第一次收到。咁咧，我咧就首先咧就清楚表白咧，就係我係支持而家修訂嘅方案，我係奧運豐業主委員會嘅。咁咧就即係大家咧等呢個沙中線咧，就真係等咗好多年。咁我喺呢度咧就呼籲咧就。真係大家今晚聽得好清楚，係盡快興建啦。咁無論住邊度都好啦，你個站近唔近你都好啦。其實始終都係方便大家嘅啫嘛。同埋咧，其實我覺得咧就係話，你係起個出口咧，最緊要多啲出口，方便多啲嘅居民喺度。多謝大家。連姐呢個冇名啊，做證下，呢個係冇任何全名嘅。